講啲秘密俾你聽，有啲怪癖，中意收集啲路牌，嗰啲正嘅你睇。呢個咧就係我喺倫敦偷翻嚟嘅，請勿拍拖。呢個咧就我喺巴黎偷翻嚟嘅，你明啦。仲有啲正啲嘅，淨係喺香港先有。睇住啊！喂，靚街住親喺嗰度啲男人都長兩撇鬍鬚嘅。Allen 街，哇！呢排發現好多大閘蟹行來行去喎。Anita 街住親喺嗰度嗰啲女人咧都揮霍無度嘅。仲有一個就係我嘅珍藏。唔好誤會啊！預備啦喎！